大家好，母親節快樂！今日帶大家嚟豐澤園飲早茶。星期六日大中小點5個3，俾大家睇一睇有啲咩點心食啦。大家可唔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條片俾你啲朋友仔睇啊？呢一張就係正價嘅 menu， 俾大家睇下啲價錢嘅分別啦。好多人喺度等緊位啊！好彩琴日阿媽好醒目，訂咗位，如果唔係就要俾正價啦。佢而家做緊外賣燒味85字，啲燒味都好靚，我之前食過佢肥叉，真係唔錯嘅。蝦餃就一般啦，個皮就腍咗啲。好耐冇食過燒賣有冬菇，腸粉皮就腍咗啲啦，不過個豉油都甜甜地鹹鹹地都唔錯。唔知係唔係今日多人呢？佢樣樣嘢都好似蒸過咗火。蝦腸啲蝦都好大隻，撥開個包，啲潤腸臘腸係幾好食嘅。鳳爪排骨飯就好大碟，排骨個肉身都唔錯，不過啲飯就腍咗啲。春卷啲皮炸得好新鮮，裏邊啲餡料都好足料㗎，不過我就嫌佢油咗啲。海皇煎薄餅都夠薄，都好足料。佢個金牌脆皮燒腩仔，肉身都唔錯，好腍，個皮都好脆，肥膏肉身都好分明。呢個黑芝麻流沙煎堆呢，流沙就唔覺佢流沙啦。蛋撻個樣唔係好標緻，不過你估唔到個酥皮好酥，同埋個蛋好滑㗎。佢都有好多母親節嘅套餐俾大家睇一睇，出年可以訂嚟試一試。今日可能係節日，所以啲點心就出遲咗，同埋蒸過咗籠。不過服務態度、嘢食價錢，我都會覺得係值得嚟試一試㗎。希望大家鍾意收睇我條片，下次再見。